跟住之後佢就講，不過如果係撞親胸骨，跟住如果會咁樣嘅話咧，就會影響到個心臟噶啦，又成咯。即係你好明顯係成套論述係令到你係覺得啊，如果呢個好暴力啊，會點啊？令到特首人身安全啊，佢係咁樣去轉。唔係仲有啊，佢話第二朝早咧個呼吸咧係啊困難啊，太痛啊。嗱，我話俾你聽，我試過一次咁嘅經驗，exactly 就係撞即係心臟邊個撞對出嘅胸骨，就係點咧？我就係即係人哋射罰球啊，做人牆，做人牆。咁我啲同學就因為人哋一射嘅時候跳，咁一跳咯。哇！你跳高啲就大鑊噶咯。哇！中袋嘭一聲就撞咗落去，跟住咧就真係過一兩日唞唔到氣嘅。唔係就痛嘅。啊，咁我又走去急症室，當年咧就未有急症室收費。嚇，咁咧原來我都係好好招呼嘅。啊，咁第一佢個醫生認得我啦，之餘咧就係你去照X 光咁樣。咁嚴重？係啊，因為佢驚即係你影響即係骨折啊嘛，係嘛？即係所有嘢全部 check 晒，跟住俾咗好多藥你。其實係食咗2粒咧，基本上嗰啲止痛藥已經解決咗個問題。唔係本身已經會止痛嘅，已經唔痛啦，隔咗幾日。唔係，所以佢咁嘅 accuse 咧係有道理嘅。不過我今日睇片嘅時候咧，你睇到曾蔭權咧左邊嘅心口，我懷疑袋一支筆喺度。唔知係袋根定係筆啊？我睇得唔係好清楚，大家去幫手留意下。如果你係袋到筆嘅話咧，就算你下一輕拍一拍，唔關事。或者俾 G4 個背脊褪後嘅時候咧，你都係會有事。佢話右邊痛，跟住揞住左邊，好鬼搞笑，即係好似當年咧李華道咧插水，明明人哋射佢個膊頭，跟住咪射佢個心口，跟住揞面咁樣，一模一樣。但係佢哋成日講話暴力，講多都無謂啦。係咪落 charge 先？落 charge 之後係咪告得成先？唔係落 charge 佢都要冒好大風險。咪係咯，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落 charge 嘅話咧，就曾蔭權係變成其中一個證人咯。係啊。今日已經有個大律師都好 senior 下噶啦，就打俾我。喂，如果你個僆仔係被審嘅話咧，我幫你打，我幫你去即係cross examine 曾蔭權。OK 好玩喎，長咯 OK 啊 ，OK 好玩，我可唔可以做佢 staff 啊？唔係跟住咧就有好多背景噶啦，即係可能過去呢一段時間，你覺得呢個係咪因為你發表個財政預算案太契弟啊咁樣？喂，嗰啲嘢就會出晒嚟㗎。你覺得你自己係咪因為800人嘅小圈子選舉咧，導致到你嘅認受性受損？所以咧就係會影響到咧街頭嘅抗爭不斷。你有冇反省一下你自己過去咧嘅執政裏邊咧係惹起幾多市民嘅不滿啊？咁樣跟住咧嗱，你睇下呢份嘅民意調查，港大嘅咁樣你不停插水，特別喺財政預算案嘅時候。唔係，雖然呢啲係 irrelevant 嘅題目，咁但係同嗰個案情嘅背景有關嘅 motive 啊嘛。點解嗰個人要衝擊你啊嘛？係嘛？咁你係好魚皮嘅一件事嚟嘅。同埋老老實實啦，我好有理由相信，我唔想就算撞到，唔會真係咁樣去睇醫生咯。你真係插水插到暈。我個 friend 話，不如你住2日院好過啦。不過我今日收咗2個電話，一個電話咧就係即係應該係好 close to 佢嘅人啦，就同我講，佢唔會講大話人嚟嘅，佢真係撞到嘅。佢所以咧先要入醫院嘅啫，即係佢都係個老實嚟。咁另外一個電話咧仲好笑，佢話你嗰個僆仔25歲，你叫佢求其做翻啲嘢啦，政府都唔想搞大一件事去嘅。做咩啊？嗱，佢呢個呢個暗示咧就有 implication。呢個暗示啊，斟茶認錯啊，跪低啊，叫社民連跪低啊，向你仆街啦！我心諗，唔係佢呢個暗示俾你預早即係知道，因為點解咧？其實佢都知道好大鑊。頭先我描述緊，你真係落，即係佢知佢玩大咗，係咪？開始同埋啲片係越嚟越清楚地出到出嚟嘛。根本嗰條僆仔講有冇掂到你，都係成一個非常之大嘅疑問啦。係咪？即係正如上一次我喺中聯辦咪俾人一錘剝咗佢嘅，但係告我係之前嗰幕啊嘛，就話我一巴打到個差佬度，係咪？你幾廿個證人係咁嘈到散晒㗎，全部。同埋啲 criminal case，獅子你都知啦，係要 beyond reasonable doubt 㗎嘛。係啊，要100% 肯定咁滯啊。曾蔭權，你點解認得嗰個係？你幾時識得佢？係咪因為佢做廚師？你去過間嗰酒樓咁樣，之前呢嘢咁樣無厘頭咁都可以問你一餐，喂大佬錯你幾日啊？係啊，錯到你覺得根本煩厭啊，算啦，我唔告啦，對唔住，但係唔得啊，律政司話要告㗎。所以咧，第二個電話打俾我嘅時候咧，係有 limitation 㗎。就幫我聽，你叫個僆仔，不如釋出翻啲善意啦。好啊，大概咁嘅意思。我諗到條橋，阿土，你打翻電話同佢講，而家咧個僆仔咧就喺翻歷史博物館嗰度，我擺兩張凳喺度，麻煩你斟杯茶，跪低向個僆仔認錯，你屈鳩咗佢，咁我就算數。嗱，咁可以，咁就唔上法庭。嗱，呢條橋我俾你嘅，你打翻俾佢。對於你俾人撞親，我哋都係表示遺憾嘅。
你聲稱俾人撞親，聲稱俾人撞親，大佬呢啲字眼你要講清楚啲嘛？你俾人撞親，你話乜都得噶啦，大佬啊！你嗱，不過阿毛哥啊，真係有啲真係鬼才啊！佢話同食嗰餐飯咧係好鬼死 critical。即咁講法咧，你睇下呢個即係國務院出嘅聲明就好明顯係嘅，真係。唔係成個大合奏嚟嘅，建制派嘅大合奏，加埋涂謹申啊！嗱，我個講法啊，唔係，所以咪就更加證明我哋今次即係呢條路線做議會內外抗爭嘅路線係正確嘅。今日有個記者答你，因為你係全面地係 challenge 緊成個政權嘅 legitimacy。今日有個記者打俾我，即係都好 close 噶，就係咁意講，喂。琴日唔見你嘅咁樣嗰啲嘢啦，即係諸如此類一堆廢話。喂，唔係，即係經歷咗黨爭之後，點解社民好似仲激咗咁嘅？佢話唔係，即係咁啱得咁巧。唔係，所以呢個咧就阿爺要付出代價啦。嗱，當然我冇咁樣嘅 intention，我冇做咁嘅主觀嘅期望。你搞我啊嘛，我搞你。你搞我啊嘛，我做主席嘅時候，你要令到我黨分裂啊嘛。OK， 我就俾到你難睇。你琴日點解冇去啊？咁我開區議會啊嘛，因為我今年嘅 first priority 就係以區議會為重心啊嘛。阿爺打你啊，你驚輸啊，大佬，下次翻嚟再講啦。